Hello， 大家好，係我啊 Eric。相信咧呢排我哋啲地產圈咧，好多香港朋友應該係收到啲我哋一啲降價盤啦，就係呢一個健康花城璞園啦。之前咧大家都知道都係賣開11000到12000嘅價錢，依家最後百幾套貨咧，清盤有價，單價8到9字頭，帶埋精裝現樓即買即收，而且仲贈送一個8萬蚊嘅一個產權車位。呢一波出嚟咧，真係好突然，包括中介、銷售、客戶、業主都可以講係俾佢殺過一個措手不及啊！當時我收到呢條料嘅時候，第一條感覺8、9千，去發得晒咩？但係真係估唔到，佢係上個禮拜五我今日拍攝嘅咧係立冬，今日星期五，係上個禮拜五咧中午就出咗呢條新聲出嚟啦。突然間成個中山嘅一個中介圈係炸晒嘅，所有嘅中介湧過嚟，朋友圈又好，視頻號又好，抖音又好，全部咧係發晒呢一個盤嘅。事實呢個盤真係叫做佢只要發展商肯平少少出貨，都可以得到一個意料不到嘅結果。短短3日就已經係清咗105套出去啊！依家咧，Eric 咧就借住喺健康花城少少嘅特殊關係，攞到佢最後20套嘅一啲促銷單位千叮囑萬交代咧，叫 Eric 咧就唔好 po 上網 OK 啦。有興趣嘅朋友記得私信 Eric。依家咧，我依家身處嘅位置就係成個我哋呢一個健康花城前邊呢條東鎮大道嘅位置啊。眾所周知 Eric 嘅公司就喺呢個隔離㗎。可以見到咧。前邊呢個創意港咧，都已經係開咗一間酒樓喺呢個位置噶啦，證明咩咧？呢區入住率有人氣啦，有啲酒樓嘅生意咧可以做起身啦。不過我哋香港朋友中意飲茶嘅，都唔使專登走去市區去飲。當然啦，仲有一個地方就係我哋斜對角嘅太陽城Walkmark 4樓，係嘛，都可以飲茶。仲有行過去前10樓步前少少嘅一個一品御廚，有3間酒樓包括我哋呢一個成個東組團，我依家係東組團嘅門口位置門口一出嚟行過去呢個斜對角就係商場啦、地鐵站啦全部都可以步行嗰度嘅。包括我哋返深圳嘅嗰個巴士站都喺我哋呢一個 Walkmark 前邊，大概呢個位置咁樣，行路5分鐘可以去到。呢個就係佢最強嘅配套。我依家拍攝嘅時間咧，大概咧就去到係11:00咁樣。今日呢係立冬陰天，先照樣講一講我哋唔熟悉呢一個區嘅朋友講講呢邊嘅一啲交通同埋生活配套先。我哋香港朋友點樣過嚟？我依家調轉鏡頭。OK 啦，依家喺我哋呢一個東組團前邊呢一個十字路口位置我哋前邊東組團隔離有一條路整緊嘅，大部分業主都知道噶啦。呢條路係通去邊度呢？係通去我哋呢一個日先路嘅，可以接駁翻我哋嘅博愛路，即係話我哋健康花城業主出嚟唔使等紅燈，呢度右轉就可以去翻博愛路上高速，去翻城區又得去翻市中心都係講緊15分鐘咁樣翻去深圳都係大概50分鐘嘅一個車程。前邊少少嘅就係我哋呢一個Walkmark啦，L 嘅鏡頭拉近少少，入邊嘅有大概去到係4層高，入邊基本上購物、食嘢、飲茶、睇戲、做 gym 都齊晒。呢個開咗10幾年噶啦。咁我哋前邊少少嘅呢度呢，就係我哋呢個巴士站，可以望到遠少少嘅呢，就係我哋呢一個地鐵站步行過去講緊都係7、8分鐘。地鐵站由23年3月份動工到依家都接近差唔多有3年嘅時間啦。通車時間呢，就係大概27年嘅年比咁樣啦。今日 L 一出門呢，唔記得帶麥，可能收音呢雜咗少少大家體諒。我哋前邊有個喜訊嘅就係前邊我哋嘅太陽城中心呢，都起咗我哋火炬第一間5星級酒店啦，就係呢個皇冠假日酒店已經開晒業啦。喺我哋嘅上個月10月28號咧就開業啦，上邊都可以嘆下午茶、飲茶、食飯、包間、住酒店，完全都有，全部都齊晒。下邊仲有我哋嘅隔離，仲有一個叫做我哋嘅候機室
如果想去搭飛機出去旅行嘅朋友，都唔使專登翻香港機場或者係寶安機場，或者係去到白雲機場、珠海機場呢度呢，就可以坐我哋嘅機場大巴去到我哋嘅周邊各大機場啦。咁前邊少少嘅呢度係新開嘅一個茶樓啦，叫做精武門啊。OK， 呢個呢就係我哋嘅配套啦，即係話我哋香港朋友即係話比較關注點嘅一個配套。咁啊，另外嚟講呢，我哋其他嘅仲有咩呢？就係呢一個學校啦，學校啦，醫院啦，醫院呢就往後邊前少少，大概都係7分鐘車程，就係房屋區人民醫院啦。咁啊，如果想去啲三甲醫院、博愛醫院，行翻我後邊呢條右轉路，將來大概都係3個字就可以到我哋嘅博愛醫院博愛醫院非常之方便。咁啊，前邊少少呢，過去行路嘅睇翻航拍都可以見到啦，都可以有一個240畝嘅德能湖公園，呢啲全部都係免費開放嘅。咁學校呢，就放過一中一小等等啲嘢，雖然香港朋友唔 care， 但係呢，呢啲正正係因為呢啲學區同埋呢啲配套，所以我哋嘅健康花城稍微平咗少少價錢落嚟，3日就去化咗105套，講緊係幾日前嘅數據。依家近幾日嘅呢，仲未更新，反正依家就 Eric 就攞到一手嘅一個最後一口價嘅清盤鳳魚，未有對外公佈，因為 Eric 入邊有熟人咁千交代萬交代 Eric 唔好成我出去。Eric 今日呢，就精選咗3套單位啦。先講講目前成個4期剩翻20套貨呢，88嘅3房2廳2衛仲有得揀，但係110嘅嗰個即係全部賣晒，包括2樓頂樓。125嘅剩翻最後一套係頂樓係高層，其餘都係2樓。Eric 咧就上去一陣就上去第一個單位度拍翻我哋呢110。有興趣嘅朋友都要揸緊，雖然頂樓係佢嘅缺點，但係佢嘅全部嘅採光景觀已經係完美，包括佢嘅價錢已經係完美掩蓋過佢嘅呢一個頂樓缺點。同埋 Eric 都精選咗2個細單位，其中有一個西組團嘅，有興趣要揸緊，絕對呢條片出街都係秒殺嘅房源。唔囉嗦 ，Let's go！好啦 ，Eric 精選嘅第一個單位呢，就係呢一個125平方嘅南北對流4房因為我哋依家成個健康花城呢，所有嘅大面積110啦、125啦，好嘅樓層唔多啦，基本就剩翻啲2樓、3樓嘅。咁呢一套呢，係 Eric 之前呢都有帶後上嚟睇過嘅。雖然係頂樓但係佢呢度嘅景觀真係非常唔錯，而且價錢比我上次帶客戶過嚟睇嘅時候呢，當時有去到開價差唔多底價去到140萬，依家幾多呢？128萬就有得計啦。我依家就上到嚟我哋嘅呢一個31樓嘅樓層，咁可以見到呢，我後邊呢2個係89嘅呢，已經係入住咗嘅，包括前邊少少嘅佢對面嘅呢一個3101房OK 都係已經賣咗出去㗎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喺邊度呢？就係調轉頭調轉頭呢一個單位啦。咁OK，Eric 嘅鏡頭呢就調轉過嚟。OK， 呢個呢就係我哋成個健康花城嘅電梯走廊嘅一個樓梯間。咁我哋嘅呢一套精選出嚟嘅3102房呢就喺呢度啦。咁入門口呢就有一個消防門，呢個出邊有個玄關位，呢個雖然係公攤位置，但係基本上都可以當為自己用噶啦。平時咧都會擺少少鞋櫃啦。OK， 特點就係我哋成個樓層只有呢個02房呢係有呢個對流窗嘅。咁假如我哋呢一個消防門關完之後呢，你都唔使關我哋嘅大門口，你就可以打開呢個窗同我哋嘅主露台形成對流。好正式入去單位咁我哋健康花城呢，就基本上全部都係精裝交付㗎全部都係即見即所得㗎啦。門口呢，呢度呢就做咗一排嘅鞋櫃，呢度呢有個一鍵開關嘅燈掣。好啦，跟住入嚟之後呢，我嘅右手邊呢就係第一個房間啦。呢個呢係露台佈景贈送一半，都可以擺一張1.2或者1.5米嘅床都冇問題。當然啦，睇翻自己嘅需求。跟住入嚟呢，就係我哋呢一個客廳啦。樹廳嘅設計呢邊呢就係我哋嘅主露台，大概4米嘅開間，跟住呢邊呢就係我哋嘅飯廳位啦。飯廳位先睇一睇我哋嘅廚房先。我哋嘅廚房呢都做得好大
係個 U 字形嘅廚房，贈送咗我哋呢一個廚房嘅3件套：抽油煙機啦、燃氣爐啦，同埋我哋嘅消毒碗櫃，包括我哋啲星盆、吊櫃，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啦，即警識就得啦。呢個位置呢，都可以擺一個雙開門嘅冰箱，雙開門嘅冰箱。跟住睇翻我哋嘅細露台開間可以望到啲咩嘢？咁我哋細露台呢，最主要擺啲咩呢？就係擺一啲熱水器或者洗衣機嘅位置啦，洗衣機嘅位置啦。咁可以睇翻我哋成個健康花城所有嘅一啲流通賣出去，除咗前邊呢一座係39座，一陣呢 Eric 都會過去派一個細單位。呢個呢，因為最後加推，所以入住率呢未有咁高。但係我哋其餘嘅11座棟數呢，嗰啲座數呢，入住率呢基本就係超過80%非常之高嘅入住率。同埋呢，我哋呢度呢，因為係頂樓，基本我哋前邊呢個係40棟，都係31層高。咁呢排呢，就係28層高同埋29層高嘅，所以我哋已經係高咗過呢個樓層，所以可以望到非常之遠嘅一個遠景。天空呢啲採光都非常之高買。我今日拍攝呢，係立冬，今日見到啦，啲天氣陰陰地，但係依然呢，我哋成個客廳都係依然保持咗呢個光猛嘅一個程度。咁我哋呢，成個東組團就喺呢個位置，個大門呢，就喺呢個度啦。咁呢度出去呢，行過去斜對角呢，就係我哋呢一個太陽城啦，同埋巴士站啦，翻深圳巴士站啦，同埋我哋呢一個地鐵站嘅方向啦。OK， 再睇一睇我哋主露台嘅景觀，呢度景觀呢，真係一流。露台呢，就有差唔多係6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噶啦，進深都有去到差唔多係1.5米㗎，非常之長嘅一個露台，非常之大。咁呢個單位 Eric 囉嗦少少因為呢個單位一定如果係中意我哋太陽城啲邊區嘅，中意呢啲大單位嘅120萬130萬唔使可以攞到嘅呢單位呢，覺得 OK。除咗頂樓嘅瑕疵，其他真係冇得講。咁我哋前邊呢條路呢，就整緊啦，發咗通告呢，就明年嘅6月份就會通車。呢條路呢，到時一通，我哋出門口右轉直去呢，再轉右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博愛路上高速翻深圳翻港珠澳都得。包括我哋前邊遠處少少嘅有一條打橫嘅呢條線呢，就係我哋呢一個深中通道嘅一個延長線嚟到中山主城區噶啦。好，再睇睇房間。我哋呢個係4房南北對流一個設計，就有2個廁所，其中一個主人套房嚟嘅。呢個第一個就係我哋嘅公共廁所，呢啲空間呢都做到好大嘅，擺浴缸都完全冇問題呢啲全部都係交樓嘅標準噶啦，即見即所得噶。呢個上邊呢，仲有一個浴室寶浴室寶。好啦，跟住睇房間，先睇睇左手邊嘅房間。呢個呢，就係我哋第2個睡房啦。呢度睡房嘅景觀呢，就係跟翻我哋前邊嘅，可以望到德能門嗰個方向噶。OK， 呢度呢，都可以擺1.5米床，完全冇問題嘅。對面呢，就係我哋呢一個連接露台嘅一個房間啦，第3個房啦。呢個呢，都可以擺1.5米床常規嘅1米床。呢度呢，推出去就係我哋呢個露台位置出邊嘅露台。OK 啦，跟住睇翻主人房景康花城呢，大家都睇過好耐啦。最主要係今次嘅一個價格呢，力度促銷力度非常之勁短短3日呢，就已經係賣出咗100套出去啦。依家剩翻最後20套。呢個主人房嘅窗台景觀呢，就係跟翻我哋主露台嘅啦。空間都唔錯1.8米床呢都完全冇問題嘅。同埋我哋嘅廁所都要比我哋嘅公共廁所仲要大有需要浸浴缸嘅朋友呢，都可以考慮下嘅呢個單位。最後一套大面積嘅高層單位噶啦。OK， 呢個呢，就係我哋呢個健康花城42棟3102房嘅一個拍攝。OK， 第2套嘅精選單位呢，就係我哋呢個細面積因為中間嗰個110嘅呢已經全部冇貨，包括頂樓、2樓都賣晒。我哋呢一套呢，就係我哋呢個38棟嘅20樓屬於呢一個中高層嘅一個單位，28層高嘅2梯4戶。身邊呢個開住門呢，就係一陣 Eric 準備拍攝嘅，隔離嗰個細單位呢，已經賣咗出去㗎啦。OK， 依家跟住 Eric 鏡頭調轉過嚟。
咁前邊兩個咧就係110方嘅4房，但係已經賣晒㗎啦。咁先睇一睇我哋呢一個細單位。咁如果唔想攞咁多錢喺地鐵站旁買一個單位咧，呢一個單位都值得考慮啊！就睇翻園林嘅入門口咧，就係呢個鞋櫃。大概咧就3米半嘅開間，廳出露台嘅設計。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飯廳位啦。咁廚房咧就唔大，但係都夠1到2個人可以操作啊。呢度咧可以擺一個單門嘅冰箱單門嘅冰箱。包括呢啲廚房嘅3件套啦，抽油煙機、煮食爐呢啲全部都係有㗎。呢度嘅星台，呢度咧廚房窗就望翻出去呢條罅位嘅。好，睇翻我哋嘅客廳，我可以睇到 Eric 咧開住燈嘅，因為我哋38棟咧前邊仲有我哋嘅其他樓座採光咧就爭少少，特別係今日陰天過嚟拍攝除非係出太陽先至 OK 少少啦。睇翻我哋露台景觀先同樣咧都係接近6米左右開間嘅一個露台設計可以風窗。呢度咧仲係有個凹入去嘅一個洗衣機位。可以睇翻我哋成個38棟咧，可以講就係樓冇樓㗎啦，樓冇樓㗎啦。下邊呢度咧就有一條天橋，我哋成個景安花城嘅東西組團咧，就係由呢條中間呢條入3期嘅呢一個道路分開咗東西組團，由呢一條天橋走廊咧，藍色呢一條咧就連接翻我哋成個4期嘅一個園林嘅。OK， 再行前少少，俾大家望真啲已經係清盤階段啦。有想法嘅朋友咧，真係要揸緊。呢個就係我哋嘅露台，睇翻我哋入邊房間先。同樣咧都係3房2廳2衛嘅設計即見即所得。好啦，睇睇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就係連接翻我哋露台嘅。當然啦，擺個1.2米半床都 OK 因為我哋呢個屬於係叫做緊湊型嘅3房嚟㗎，溫馨小3房。再睇翻對正過去嘅就係我哋嘅公共廁所啦，做咗3段式公室分離嘅一個設計我哋嘅洗手台咧係喺出邊嘅，入邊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廁所位同埋沖涼位啦。沖涼位都係屬於一個名廁嘅設計，包括上邊浴室寶都係有嘅。第二個房咧就係呢個露台佈件贈送一半嘅房啦。呢個房係細啲睇翻自己需求做個多功能房又得，或者係擺個1.2米床又得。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入嚟咧先見到嘅就係我哋呢一個洗手間，同樣都係做咗公室分離一個設計都做好晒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景觀咧都係跟翻我哋呢一個主露台主露台，所有嘅主人房景觀咧都係跟翻主露台。呢度咧就可以擺個1.8米床，1.8米床咧就有啲抿水，1.8米床你可能呢度做唔到衣櫃，不過1.5米床就 OK 嘅話都 OK 㗎都冇問題，可以考慮。呢套單位咧幾多錢咧？呢套單位咧就大概咧係依家一口價咧係88萬88萬8千。跟 Eric 咧可以抹咗個零頭，88萬就有得交易啦。呢個係第2套精選單位。一陣咧跟住 Eric 嘅鏡頭去睇翻我哋西組團 ，Eric 覺得唔錯嘅。當然啦，亦都極少香港朋友會睇到西組團嘅嗰個單位，就係36棟嘅。一陣 Eric 會跟住我哋頭先嗰條天橋走廊咁樣行過去。好啦，依家就落嚟我哋1樓園林通過我後邊呢一條天橋走廊咧，就可以行過我哋嘅西組團可以見到我哋嘅成個景安花城都收樓年幾啦，年半啦。啲綠化咧、花花草草咧都已經生到好濃密Eric 之前咧都拍過一條叫做夜探景安花城嘅睇一睇我哋一個入住率去到幾多。依家咧可以再調轉鏡頭我可以 Eric 都跟翻 Eric 嘅鏡頭睇翻，我哋依家咧入住率咧又增多咗好多朋友啦。因為依家咧 Eric 每日放工發覺咧到咗9:0我哋嘅車流咧都比較多啲證明我哋呢一區入住率咧已經係跟咗上嚟㗎啦。呢一條咧就係我哋天橋走廊位置啦。對正嘅呢一條咧入去嘅就係我哋嘅3期3期。呢度咧成個4期咧就由呢條路分為咗東
同埋西組團。咁啊前邊咧就係出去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康樂大道主幹道嚟㗎啦。呢個就係我哋嘅車場出入口。東組團嘅出入口咧就係大概喺呢個後邊位置，右手邊。咁我依家行過去西組團。日頭咧有時候燈光暗啲啦，可能睇唔出感覺啊。咁我可以睇到我哋成個西組團嘅入住率係最高嘅，因為係最早一期收樓嘅OK， 咁我依家精選嘅第3套單位咧係我哋西組團嘅36棟36棟。36棟咧係一個鳳凰層嘅一個小面積單位，3房單位，30樓高嘅。咁佢頂樓咧係31樓。呢度咧就係我哋西組團嘅園林嚟㗎啦。OK， 唔囉嗦，跟住 L 嘅鏡頭 ，Let's go。OK， 而家就上到嚟我哋36棟嘅30樓鳳凰樓層好靚嘅樓層。Eric 咧就唔開燈，就係身後呢個單位啦。隔離呢個單位已經賣咗㗎啦。我見到樓下邊咧有個快遞嘅，咁包括我哋前邊咧36棟嘅咧就係呢一個125平方嘅呢一個4房。呢一個咧就係31層高。OK， 而家 Eric 咧就調轉鏡頭，前邊兩個咧就係125㗎啦。呢兩個咧已經賣晒㗎啦。包括我哋前邊呢一個3003都係賣咗，依家睇緊嘅咧係我哋呢個3004。入門口位置咧係貴，依然就係咁樣噶啦。同我哋前邊第2個單位咧一模一樣嘅戶型，但係呢一個露台點解 L 擊退咧？OK 出嚟咧，除咗前邊呢一個有個3期嘅樓，但係我哋前邊嘅1、2期。係以前嗰啲18層高嘅樓層，完全係錯開晒，非常之開揚啦。包括我哋東區嗰幾棟比較明顯建築嘅一啲建築物都可以叫做係望得到L 嘅鏡頭拉近少少包括前邊有個咩108天聯、利和廣場、富日城、Coco City 呢幾棟中山市區標誌性嘅建築物都可以摸得到。呢條片出去，包括唔知道有冇緣分，有啲朋友見到呢個單位絕對係秒殺嘅，價錢同前邊一個都係差唔多，去到88萬、89萬，帶埋裝修係啦，現樓即買即收。咁我哋前邊呢條路呢，就係康樂大道呢條綠色嘅主幹道，往前少少咧就係我哋火炬嘅舊鎮街。張家邊啦，呢條路直通過去呢，就可以去到富日城同埋 Coco City， 包括我哋呢一個利和廣場都可以去到，同埋前邊遠處少少都可以望到我哋五桂山嘅一啲山最主要下邊全部呢啲1、2期嘅園林都已經生到好耐啦，呢啲有10幾20年嘅一個歷史㗎啦，啲樹呢都生得好高因為係前邊只有18層高，所以完全錯開晒，包括我哋呢個採光非常之正，露台依然咧都係差唔多6米闊嘅一個露台，餐客廳一體嘅設計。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Eric 咧縮細個鏡頭俾大家望真啲。客廳嗰間咧大概係3米半同我哋嘅餐廳係一體嘅。廚房都係腰子廚房，我哋廚房採光都 OK 㗎，可以發覺 Eric 喺呢個單位咧就唔開燈嘅，因為採光夠晒足。入邊咧就冇㗎啦，都係我哋呢一個3個房間，俾大家望一望。今日立冬拍攝嘅陰天，可以採到幾多嘅光線入嚟。跟住呢邊咧就係公室分離嘅，一樣係3段式分離，公室分離一個廁所公共廁所。呢個咧就係露台佈景一個房，望出去都完全冇開揚包括我哋前邊都可以睇到我哋德能公園嗰個方向啦。OK。呢個第2個房啦，睇翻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露台咧就跟翻我哋嘅呢一個主露台嘅入門口位置主廁公室分離。跟住咧我哋嘅主人房咧擺個孖半床 OK 㗎。咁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前邊啦，完全冇遮擋跟翻主露台嘅景觀。呢一個咧就係 Eric 喺西組團專登精選出嚟嘅壓軸嘅
一個靚單位。呢個單位手快有手快冇。依家呢幾日咧係點樣咧？成個售樓部咧係非常之瘋狂嘅一個狀態啊！即係由佢開始最後一波促銷嗰個價錢，到佢短短3-4日咧就賣咗百幾套出去。依家最後20套嘅單位 ，Eric 咧就唔做總結喺呢度講講啦，同大家講講啦。最後嘅20套單位，110嘅冇晒啦，只有88同埋125嘅3房同埋南北都有4房。4房咧就只有頭先我哋第一套啦，高層嘅先有噶啦，其他完全冇晒，剩翻2樓。有興趣嘅朋友真係要揸緊。你諗諗80萬、90萬唔到，即係港紙100萬唔到嘅一個價錢，你就可以喺中山買到一個地鐵旁上蓋嘅一個物業，商場、街市、學校、公園全部都係可以步行可達嘅。呢啲含金量唔使 Eric 再講多次噶啦，包括 Eric 跟翻睇翻 Eric 頻道嘅呢個健康花城一直都係 Eric 主推嘅一個樓盤。可以發覺嘅就係，好似之前我哋海印雲頂，佢係因為位置差啲，靠近林愛華，佢需要供到7000大精裝嘅單位，先至可以賣得到出貨。我哋健康花城咧，雖然話呢一波降價咧係平咗嘅，但係佢唔係話叫大降，係降咗利用送車位呢一個促銷活動嚟刺激下呢個行情，一下子唔到1個禮拜時間，去化咗接近我哋尾貨有差唔多超過120套噶啦。依家最後最後20套咧，就係呢個即係話購搶嘅單位啦。依家每日售樓部今日都依然工作日啊，好多客戶嚟現場睇。咁今日咧立冬係星期5，仲有星期6日，呢條片 Eric 會盡快上。OK 有興趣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同埋有興趣嘅朋友快啲私信 Eric 過嚟現場搶單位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